澳門有咩生意可以做呢？ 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我曾經見過一個行業好得意嘅，就係教啲父母點樣氹自己嘅小朋友瞓覺啊！呢一個行業就係育兒行業啦。1小時入邊諮詢就好輕鬆咁樣攞到幾千蚊。有好多人都好奇怪啦，而家出生率咁低，個個都唔想生仔，嬰兒嘅比例變少咗咁多，點解呢個行業你仲話有機會啊？但係你應該調翻轉頭去諗，喺逆境嘅時候喺邊度可以揾到機會呢？你就可以喺呢度揾到機會啦。就係正因為啲人生嘅小朋友變少咗啊，所以反而而家係進入到一個精養嘅狀態啊。因為數量變少咗，所以佢哋只能追求質量，所以啲家長咧就會對小孩各方面嘅發展顯得更加焦慮，亦都更加願意花錢啦。然後你再睇下近幾年最火嘅一啲係咩啊？係2萬蚊嘅嗰啲遊學啊！以前咧嗰啲夏令營咧就係去玩各式各樣嘅主題樂園，今時今日咧已經係帶你去遊歷各種高校啊，例如帶你去 Stanford 走一圈，帶你去哈佛走一圈，帶你去清華北大感受一下。佢哋嘅成本極低，但係佢哋可以收到幾萬甚至幾十萬嘅一個費用。所以當而家年輕人喺度養育自己小朋友嘅時候，就會出現咗好多呢啲問題，就會表現出異常嘅焦慮。咁喺焦慮入邊就包含咗巨大嘅商機。